OK，今集物養節翻嚟咧，同大家講講呢盒模型啦。咁就呢盒模型其實就係45週年嘅其中一個項目啦，我可以咁講啦，就係出翻呢個初代版嘅一個RX-78啦。咁當然呢盒嘢咧就唔會有任何 grading 分，即係唔會係 first grade，唔係HG，唔會係 MG，亦唔會係 RG 嗰個版本。佢單一就叫1:144咁，即係等於即係回歸當初啦。所以今集我哋會俾佢一個叫做初版回歸嗰個名啦。咁當然即係呢一個模型咧，其實點解我而家先拍咧？咁當然同呢個炒價有關係，同呢個我唔係好明嘅就係即係呢套件咧，小朋友點會有人即係點會入手咧？我唔知啊，但係我嗰日行過信和就見到一個20 something嘅小朋友就攞住呢盒模型就攞咗喺手度，咁我真係好有好奇心問下佢究竟點解你會買呢盒咧？呢盒同你有咩你有咩記憶咧？咁 anyway， 今日呢一盒就叫做 Gundam RX-78嘅 Revival Version 嘅。咁當然即係未開始講正題之前咧，就有一個突發咧，就係琴日啦。咁琴日係咩咧？琴日就係因為我行下街咧，就突然間碌咗呢盒嘢出嚟啦。咁當然即係其實琴日已經係即係成個互聯網爆炸，就係講緊即係大阪博覽會呢件事啦，即係好似係星期日開幕嗰陣時啦。咁而呢盒嘢係其中一個Bandai 嘅展館喺呢個大阪博覽會啦。咁當然今次翻貨咧就係3盒嘅。咁而我點解講 EG 咧？其實 HG 冇乜嘢特別講，只不過就係 HG 嗰個內容比較豐富少少。但係 HG 值得講嘅原因就係 HG 第一件事個盒繪咧，即係盒嘅彩繪咧係越嚟越呢個 LEGO 化或者係玩具化呢件事咯。咁當然即係第二件事係咩咧？第二件事當然係嗰個價錢啦。今次絕對係炒價嚟嘅，咁當然即係唔知即係其實模型炒價呢件事喺 COVID-19 之後係一件事嚟嘅，咁唔知大家有冇感覺啦？咁而有感嘅係咩咧？而有感嘅就係今次竟然 HG 咧都出第二盒啊！即係配件包，即係一拆二啊！一拆二呢件事即係我真係拗頭咁，但係萬代就係咁啦。萬代有100個口袋，點都會袋晒你嘅錢嘅。咁呢件事就係 EG 呢個創舉咧，就會出呢個叫 package 啦。咁因為其實之前 EG 有出過咧，就係唔同版 RX-78有冇唔同版本嘅。咁而拆開出嚟呢件事咧，就係我諗係一件事咯。咁當然另外一件事就係關於模型鋪啦。咁其實即係最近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感覺，就係最近有2間一個叫做系列性嘅模型鋪，或者我哋叫做唔係單打獨鬥啦，一個叫做集團式嘅模型鋪啦出現啦。咁最近有一個朋友同我講就係，喂，朋友圈入邊講就喂，香港嗰間紫色咧，喂，插旗過去日本喎嚇，插旗日本。從來我哋都係利用日本嘅資源去揾錢嘅啫，就好少走過去揾日本人嘅錢。即係日本人，你要揾到日本人錢，你真係好叻咯。咁即係我可以咁講啦。咁做一集節目嗰時，我炒下，原來係喺 Facebook 我講咧，佢哋已經喺日本秋葉原嗰度插咗旗。咁仲要係模型呢件事啦。咁當然喺日本插旗咧係一件事，模型嗰個 category 你攞唔攞到貨，人哋肯唔肯俾貨你，同埋你有冇關係咧？係另外一件事啦。我諗日本嘅零售業嘅一個攞貨嘅制度咧，係一個好 tedious、好複雜、好關係性、好即係你冇翻咁上下咧，你都幾難打入人哋嘅嗰個叫買賣供應鏈啊。呢個係一件事啦。咁當然即係睇翻，其實再睇翻佢個 website 咧，其實都好低調咯。咁但係佢就係
即係深水埗，即係由 SSP 出發啦，跟住就爛晒成個香港啦。咁當然即係有時佢啲嘢係Day One 我有留意佢嘅，咁但係估唔到佢而家有時有啲係幾正嘅價錢，或者有啲幾正嘅貨咧，即係好似今次呢一堆咁嘅貨啦，或者其實另外仲有一堆係大學原邦南，啱啱我最近入手大學原邦南嗰20，即係香港展覽嗰盒嘢咧，蒲翻頭咧都係喺佢度嘅。咁啊，當然睇翻今集嘅First Grade， 即係唔係 First Grade， 即係第一版啦，即係原始版嗰件事啦。咁原來第一版咧就係呢個80年代出嘅呢個，咁當時係330 yen 啦。咁而當然即係你睇翻而家呢一盒再回歸版本嚟講咧，就1320 yen 咧。咁當然呢個係嗰個貨幣嘅問題啦。咁但係今次嘅炒價其實我入貨咧就入多咗，因為點解咧？即係頭先我講啦，因為我喺香港入頭先開嗰盒咧就係65算嘅。咁但係啱啱上個月我朋友就去日本玩啦，咁佢即係喺秋園就見到咁13，即係正價咧320啦。咁問我入唔入？我話嚇，即係我都有一盒喺手啦，冇乜 surprise 啦。但係 surprise 係咩咧？當佢去到機場 check out 咗之後，入咗免稅區之後，阿兄弟一盒咁嘅嘢喎，要唔要啊？答案當然係要啦。咁唉，算啦，都係入多盒啫。咁呢度咧就嚟到呢盒嘢啦。咁呢盒嘢咧，點解咁遲拍咧？個原因當然係我唔想食炒價啦。咁同埋加上咧就係呢個頭先我哋喺前面嘅講咗，即係而家個價錢咧，其實喺日本嚟講呢盒嘢就真係好普通嘅一盒嘢嚟嘅啫。呢盒嘢係咩咧？就係家常便飯。但係我唔明，即係其實而家香港啲模型咧係搞啲乜嘢啦？But anyway，即係呢盒嘢咧，我其實係 under 100蚊，但係都要差唔多65算啊，即係6算啦，差唔多6算嗰陣時先入手嘅。咁但係which is 唔 make sense 啦。咁唔 make sense 嘅原因當然就係個市場有 demand， 但係有點講啊？交唔到貨啦。咁交唔到貨，我諗呢個COVID-19 之後就係咁嘅情況啦。咁 anyway 呢盒嘢就小朋友嘢嚟啫，就簡單咁開盒啦，開盒都要齊啦，因為既然係即係45週年，點都要俾面下嘅。咁呢盒嘢其實我覺得第一次佢係唔屬於任何 grade 嘅，唔屬於 EG， 唔屬於 first grade， 只係純粹1:144嘅啫。咁但係都整4版嘢俾你嘆。咁呢4版嘢就夠晒誠意啦。咁但係即係同埋佢最緊要佢招牌啊嘛。招牌係咩啊？4色成型啊嘛。呢個就係 Bandai 招牌嚟。佢如果唔做呢個，如果全部出晒呢啲㗎啦，我諗就唔係呢個版本嘅問題咯。即係你咪睇翻第一版就係純粹呢隻灰地色嘅嘢。咁但係 unfortunately 第一版我都冇機會收得到。即係其實第一版佢有做嘅。而家個問題就係佢幾時會再重新再碌多次咯。咁其實而家 Bandai 嗰啲盒繪咧越嚟越 colourful 啊！即係講真，尤其係你今年由今年開始啦，所有嘢係擺即係去到 next level 啊，就係全部更加 colourful 嘅嘢啦。咁另外就當然呢個就係其實係 EG grade 嘅一個其中一 part 啦。我可以當佢 EG grade 其中一 part 啦。咁呢個黑白說明書啦，另外呢邊全部彩色嘅，咁都即係詮釋咗佢以前嗰啲特色啦。咁所以佢咪講俾你聽啦。一早嗰陣時就係呢隻嚟噶嘛，純色啦。咁另外就係呢隻啦。咁呢個我同大家開個箱啦。咁其實呢個就係嗰個4色成型機啦。咁我之前有買過嘅。咁起碼我都有3部嘅。咁另外仲有就係以前喺模型嗰邊咧就
做埋個漫畫嘅，即係做埋嗰即係做埋嗰少少嘅漫畫插圖嘅。咁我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？我記得以前係有一啲好特別嘅印象係呢一方面咯。咁所以 anyway 咁啊砌佢先啦。咁啊睇睇同我哋之前。OK，咁頭先我哋睇咗開箱啦，咁當然即係都講翻少少八卦歷史啦，即係其實 RX-78呢個1:144咧，就其實期間咧有出過呢一套就係叫 FG 咯。咁其實呢個 FG Grey 咧，其實係1999年出嘅。咁1999年出嗰陣時，其實出咗3套嘢嘅，咁3件嘢包括咗呢個 RX-78啦、啲紅渣啦、綠渣啦。咁嗰陣時其實有碌過翻出嚟嘅。咁而嗰陣時我入手咧，我記得佢再版嘅時候入手咧，即係合選，即係冇咗靚角嗰隻嗰個咩咧，我就買咗3盒嘢咧，我記得30蚊港紙嘅啫，即係每盒10蚊啦。咁就買咗翻嚟就儲一儲先啦。咁但係今次因為拍節目咧，就冇機會喺個倉度攞翻出嚟。咁除咗呢盒之外咧，我仲碌咗一盒咧，就係我喺倉度揾到呢件嘢咧，就係當年我買高達無雙嗰時咧，都係送咗一盒呢個 First Grey 嘅嘢喺度俾你玩下咁咯。咁所以抄翻出嚟其實係一個紀念，但係我冇開過出嚟。即係因為都擺咗喺度，咁我估計應該都幾潮濕下，可能發債毛。咁當然即係講翻 RX-78，仲有一件事就係，因為頭先嗰盒嘢咧，我記得係20幾週年定係即係總之係某週年嗰時再出嘅。咁但係近期少少嘅30週年咧，就係舊模型咧，其實左手邊嗰盒左手邊嗰盒咧，就係最近喺秋葉原文。即係我朋友見到影翻張相俾我睇，就話：喂，有件咁嘅嘢喎嚇！呢件30週年咩料啊？咁我於是翻我倉度咧，就睇翻我當年即係30週年就收咗呢件咁嘅嘢出嚟。咁而其實模型即係模型，即係所以叫舊模型又好咧，我覺得值得儲嘅原因就係因為有陣時。你係睇到一個工藝嘅變化，即係你嗰個出產嘅工藝變化。第二件事就係你砌嗰陣時咧，你會感受到，即係好似今次我砌完呢盒嘢嘅感受之後咧，個感受咧係同砌以前嗰盒嘢咧係截然不同嘅。咁所以大家睇睇究竟咩事啦。OK， 砌完啦，咁就砌完個感覺咧就好唔同嘅。因為點解咁講咧？今次嘅套件咧，其實第一件事說明書啦，說明書係 LEGO 化嘅，或者係 LEGO 差佢，我唔知啊。即係 anyway， 即係大家都有自己嘅嘢啦。咁件嘢咧會可動咧就唔太多嘅啫。你見到啦，咁腰完全唔喐得嘅嚇，腰嗰啲完全唔喐得嘅，頭都唔喐得嘅。咁淨係喐得嘅就係呢啲關節啦，呢啲關節啦，同埋呢個關節啦。同埋你個手啊，手都 OK 嘅。咁另外仲有就係拳頭啊嗰啲全部都有齊晒啦。咁 OK，咁精密度夠嘅。砌完之後咧，我諗大家要望翻啲模具啦，即係呢個框啦。其實有得翻呢個結論就係話，砌呢盒模型咧。究竟佢做多定你做多啫嘛？因為其實呢一盒就係針對小朋友嘅，俾小朋友玩嘅。咁小朋友玩嘅嘢咧，就係佢會做多好多嘢嘅。尤其啲件咧，你見到呢啲咁嘅框咧，就係佢做緊一啲叫立體件啊。立體件嘅意思就係話呢啲位咧，你見唔到以前咧就係以前嘅做法咧係兩件夾埋一齊嘅。OK，咁但係呢啲咧就係一件成型嘅。或者另外一件事係其實佢另外一件事咧就係做套件啊，即係話兩件件夾埋一齊之後咧，利用一個件咧套落去嘅，咁呢叫套件啦。咁 anyway， 即係呢個就係佢特色嚟嘅，咁都係佢開發嘅一個功夫嚟嘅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啲框咧就好同以前啲框咧就好唔同嘅。你見到啲凡係有屈曲嘅位咧，就係佢做立體件個位嚟嘅。咁方便係咩咧？
就係做完之後退伍嘛，退伍嗰陣時佢點都要退翻出嚟噶嘛，咁所以係嗰個好處係咩咧？就係佢做多咗嘢，你做少咗嘢，咁但係咧佢又唔想減低個精密度，咁所以佢會分件分得好多嘅，咁所以呢套嘢咧就係點講咧，係一個 Bandai 嘅一個進步咯，即係話其實。佢針對嘅市場，即係咁用呢種咁嘅方法咧，佢針對嘅市場咧就會更加闊啦。即係話，如果嗰個例，我想做多啲嘢嘅，或者係對啲 Pro 玩家嘅話咧，我就唔需要成嚿退件啦。或者有啲位咧，可能會幫佢做到成嚿退件嘅。咁當然，即係呢個就係大家點樣玩啦。咁同埋即係你砌完之後咧，你睇翻個框咧，你先覺得即係講真，同呢個。由以前嘅 HG 去到 NG 去到 RG， 佢而家做翻轉頭再做翻呢個所謂嘅1:144，呢個係唔屬於任何支嘅，即係唔屬於任何 grade 嘅，包括咗呢個唔屬於呢個first grade 啦，唔屬於呢個EG 啦，亦唔屬於呢個 HG 嘅，咁所以呢個就係1:144嘅特別嘅比例嚟嘅，咁同埋佢都冇give up 到呢個精密度嘅，咁當然即係呢啲你仍然可以自己拆出嚟啦，咁仍然可以自己玩嘅，咁佢俾足晒所有件你啦，包括咗槍啦，槍佢都係一件成型嘅。個雷射槍啦，光束步槍啦，咁另外仲有就係啲劍啦，劍嘅長短劍都俾埋你嘅，咁所以呢套嘢倒翻轉頭45週年致敬翻即係第0年，即係第0年嗰個產品咧係有心機做嘅。OK，咁翻嚟咧就其實做少少總結啦。咁總結係乜嘢咧？就其實我諗頭先我都講咗嗰件事，就係究竟做呢件模型咧，究竟佢做多啲嘢，你做多啲咁解啫。咁當然即係你做多啲，你再 enjoy 個樂趣啫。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做多啲嗰陣時，可能係針對唔同嘅 marketing sector 啦。咁當然即係你睇得到由呢個合繪去到呢個顏色啊，啲砌法咧，尤其係今次個砌法咧，你更加覺得佢似一個特別件嘅 LEGO 啦。咁而下一個係咩嘢咧？其實我下一個覺得，即係如果你想再玩得即係再發展落去嘅話咧，不如你印埋佢啦，印埋嗰啲磚啊，即係話印埋嗰啲水貼啊落去嗰個件上面啦。咁因為 HG 又好，或者係 EG 又好，或者係去到當然頭先我哋講啦，即係你想 enjoy 貼水貼個樂趣嘅話，冇人阻止你嘅。咁即係等於我哋好似玩 LEGO 咁樣。如果 Bandai 下一個 EG 又好，或者係針對小朋友嘅 market 都好，去幫你喺嗰個件上面印埋嗰啲水貼嘅話，咁我諗係另外一個市場嘅發展啦。咁即係當然，即係呢個其實都係講翻市場嘅一個意念，就係加減乘除啊嘛。你做多啲嗰陣時，你係咪可以再將個產品發展得多少少，多人買咧？唔知道。咁但係 anyway 呢叫係一件事咯。